大家好，我係 Margaret， 歡迎收睇 Tang Guest Cooking Channel。嚟到刀嘜健康零反式新派賀年菜第二集啦。繼續咧為大家搞新意思。今集我哋會轉一個口味，教大家整一個充滿泰式風味嘅賀年菜。提起泰國菜咧，唔一定係咖喱炒蟹啊、生菜包或者泰式串燒嘅。今次呢一個泰式前菜咧，我哋會用咗刀嘜全新推出嘅高健零反式食油系列，零反式脂肪同埋零膽固醇，有純正花生油啦、非基因改造純正芥花籽油同粟米油3款選擇，以源頭出發，有助維持心血管健康，特別適合關注心臟健康同膽固醇嘅人士㗎。今集咧，我用刀嘜高健零反非基因改造粟米油，教大家整泰式炒蝦鬆拌脆脆米字杯。即刻睇下材料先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準備咗個米紙杯先啦。嗱，我哋可以咧將啲米紙買咗翻嚟咧，可以裁剪成你喜歡嘅大細嘅，沿住個邊咧輕輕剪一剪。等一陣間我哋炸起上嚟嘅時候咧，嗰個感覺咧會似一朵花花咁。米紙準備好咧，可以開始炸啦。嗱，炸呢個米紙杯咧，需要油溫比較高一啲嘅。如果你唔肯定油溫夠唔夠咧，可以攞嚟剪咗出嚟啲碎碎咧抌落去睇一睇佢嘅。嗱，好似而家咁一擺落去咧，即刻會浮面同埋鬆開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我哋頭先已經裁剪好嗰啲嘅米紙咧，就擺落去啦。想佢有個杯狀咧，你可以即刻咧揾一個嘅殼啦，撳一撳住中間，等佢自己散開。嗱，見到中間咧有一個粒粒嘅位咧，一陣可以將我哋啲蝦鬆擺落去啦，拎起去攤凍就用得噶啦。蝦米咧，我哋會將佢咧炒一個脆蝦鬆出嚟嘅，將佢浸一浸水啦，大概就半個鐘頭。跟住咧，你就可以將佢擺落一個石盅嗰度啦，就可以將佢舂碎佢啦。將佢一路咁樣舂啦，舂到好似而家咁咧，真係比較一個鬆碎嘅感覺。當然啦，你屋企可以用啲攪拌機去將佢打碎咧，亦都可以嘅。整好之後咧，我可以將佢擺落一個平底鑊嗰度，用一個中慢火咧，大鑊咧烘一烘乾嗰啲嘅蝦米先。因為你烘得唔夠乾嘅話咧，一炒咧好難會將佢炒得鬆脆嘅。好啦，嗱，我哋烘咗一陣之後咧，而家你睇到啲蝦鬆好明顯咧已經乾身咗好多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可以加埋我哋呢一個3湯匙嘅刀嘜高健零反非基因改造粟米油先。今次會用刀嘜新推出嘅高健零反非基因改造粟米油，佢係由非基因改造優質粟米精製而成，食得安心又放心，氣味清香，零反式脂肪，零膽固醇。適合關注心臟健康同膽固醇人士，含天然維他命 E， 具抗氧化功效，減低自由基，不添加人造抗氧化劑。粟米油清香而且帶啲甜味，可以提升蝦米嘅鮮味㗎。我哋落咗油之後咧，就慢火將佢咧炒到佢變到鬆脆為止。見到佢而家咧有咁多呢啲泡泡走出嚟咧，已經差唔多㗎啦。呢個時候咧可以將佢倒翻出嚟，輕輕索一索啲油啦，跟住等佢靜止翻咧，同埋攤凍之後咧就會變得好香脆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去用呢一支新升級 AXC Plus 3重功效洗潔精洗翻乾淨個鑊先。用呢支全港首創注入透明質酸嘅 AXC Plus 3重功效洗潔精，用後可以提升2倍水潤肌感，洗完碗雙手唔會覺得好繃緊。佢係 APG 配方，做到高效去油，輕鬆搞掂頑固油污，仲可以有效除菌99.9%。整好第一個蝦鬆咧，跟住準備第二道蝦鬆咯。咁呢度咧有啲嘅新鮮嘅蝦仁啦，將佢切咗粒粒啦。咁我哋可以先俾少少嘅調味嘅，少少嘅鹽啦、胡椒粉，俾少少嘅水落去，撈一撈佢，擺埋一邊咧，醃一醃佢先。跟住咧可以準備個調味汁料啦。首先我哋呢度有啲嘅蠔油啦，少少嘅生抽，有啲魚露啦。泰式嘅辣醬，俾一啲嘅羅望子醬落去啦，俾少少嘅生粉，俾一啲嘅椰糖落去添嘅，俾啲嘅水落去，大概就4湯匙左右。全部嘢攪完之後咧，可以擺埋一邊咧，一陣間隨時可以攞嚟用啦。好，我哋落啲油先，爆一爆呢個乾葱蓉先，跟住就可以將我頭先醃咗嘅蝦仁擺落去啦。炒到嗰啲蝦開始慢慢變色，而家半熟嘅時候咧，可以擺埋我哋啲蒜蓉落去，再爆一爆，等嗰啲蒜香亦都出埋嚟啦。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落我哋有啲嘅黃椒粒啦，紅椒粒，又再兜一兜佢先。今日仲有啲馬蹄粒添，等你一陣食出嚟嘅時候咧，個口感咧會好爽脆㗎。落咗呢啲嘅黃椒、紅椒同馬蹄之後咧，炒嘅時間唔需要太長啦。跟住可以將我哋頭先已經調校好嗰個嘅汁料咧，就加埋落去啦。好，我哋稍微等嗰個汁咧輕輕收一收佢，等佢比較結身一啲。加埋我哋嗰啲嘅金筆換啦，就可以立即就熄火啦。最後我哋頭先已經整好咗嗰個嘅蝦米鬆啦，而家可以先落一半落去，撈勻佢，咁就可以上碟啦。最後咧，將我哋剩翻嗰啲嘅脆米蝦鬆咧，可以揼埋喺面頭啦，搞掂。
呢道泰式炒蝦鬆撥脆脆米字杯，買上幾精緻，味道酸辣清新，加上脆波波嘅米字杯咧，一啖咬落去，口感勁豐富又開胃啊！用咗刀嘜高健零反非基因改造粟米油去炮製呢個泰式風味賀年菜咧，無論點煮，全家人都係食得健康又盡興噶。嚟緊咧，最後一集會繼續教大家用刀嘜全新高健零反式食油系列，整一個暖粒粒啱晒冬天嘅賀年菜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